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又係我設計師 Neo 啊。咁啊，最近咧有一個叫做魷魚遊戲嘅劇集咧，就係好 hit 啦。咁啊，今日咧我就諗住同大家咧，即係花少少時間咧，去將呢一隻一等兵去畫出嚟嘅。之前咧有唔少嘅觀眾咧都叫我咧去教一個叫 Nomascope 嘅 app 啦，咁就係一個 iPad 嘅 3D 雕塑嘅 app 嚟嘅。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咧嘗試用呢個 Nomascope 咧去將呢隻一等兵畫出嚟噶啦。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開始啦。今日咧會播呢一條 timelapse 啦，咁啊配合我嘅旁白咧，就同大家解釋下唔同部分係做啲乜嘢嘢嘅。冇錯啦，咁我真係會由一個波咧去開始雕塑嘅，咁啊真係成個過程俾晒大家睇嘅。咁大家如果放慢條影片咧，跟住我做咧，你就可以喺 iPad 上面咧做到同我相同嘅嘢噶啦。好啦，咁我哋開始咯。嗱，通常一開始咧都會墊一張嘅參考圖片喺後面嘅。咁啊呢一個人像嘅話咧，我通常都會先做咗個頭部先嘅。咁呢度咧，我將個圓形咧變咗黑色啦，同埋將佢個形狀咧就變成一個面具嘅形狀。咁咧做咗個面具之後咧，我就會去做嗰個帽同埋咧嗰個身嘅形狀。咁咧呢一個階段咧，你就當係好似 blocking 咁啦，咁就大概嘅形狀去做咗出嚟先嘅。先攞好個身體比例先，咁我哋之後咧先至會再去細緻咁樣畫入每一個部分嘅。你見到個做法咧，都係加啲好基本嘅圖形啦，然後再用 Move Tool 去拉個形狀出嚟嘅。係啦，手手腳腳咧，我哋都係求其掉個圓柱睇落去先。咁啊，腳嘅部分咧，其實我就會冇咁集中去做嘅。咁啊，反而就係上半身啦。你睇到嗰個封面圖片啦，咁啊，嗰個角度係攞上半身多嘅。咁我哋會集中做上半身嘅一啲細節位。嗱，有個工具叫 Flatten 啦，咁就喺右手邊嘅工具列嗰度啦。咁啊，如果你遇到一啲嘅角位，你想批咗佢嘅，你就可以用呢個工具啦。呢度咧我就會做個帽嘅位置啦，咁大家咧留意啦，咁我就會用右手面嘅 Trim Tool 再配合左手面嘅 Lasso Tool 啦，去將個形狀畫走佢嘅。然後咧我就會用右手面嘅 Mask Tool 咧，去將中間空心嘅位置去畫咗出嚟先。然後喺頂頂嘅位置咧，去將個 Mask 去 Invert 咗佢。咁之後咧再配合 Move 嘅 Tool 就可以將嗰個帽嘅位置推入去啦。呢度咧，我哋就會用一個叫 Voxel Merge 嘅功能。咁啊，概念咧就有啲似將幾個泥膠咧變成一嚿泥膠，合成咗之後咧，你就會發現啲邊位咧可以用 Smooth Tool 將佢去移除咗佢嘅。好啦，呢度同大家介紹一個叫做 Crease 嘅功能。咁咧呢個功能咧，我主要就會攞嚟去畫線嘅，去勾啲線條出嚟。咁啊，做翻啲細節位。左手邊有個水滴嘅，咁你開閂佢咧，你就可以咧分別可以向外或者向內去雕嗰啲線條。咁依家咧，我哋就會畫一個拉鏈嘅位置啦。咁啊，頭先講啦，用 Crease 嘅工具可以畫到線條啦。咁呢度先用 Crease 咧畫咗呢條好粗嘅拉鏈。咁然之後咧，就會用一個 pinch 嘅工具咧，去將條拉鏈兩邊嘅位置拉緊嘅，咁啊變成一條好幼嘅線條。
你見到咧某啲嘅面啦係爛咗嘅，咁因為咧佢哋個面個分佈就唔平均。呢度可以透過左上角 Voxel Remerging 呢個功能咧去重新分佈啲線條嘅，都係岩岩巉巉嗰啲位就可以用 Smooth Tool 去平滑咗佢。嚟到呢度都有個幾重要嘅技術啦，咁就叫做 Brush Alpha。咁咧呢啲黑白色嘅相就係 Alpha 啦，咁呢啲 brush 喺呢啲 Alpha 配合之下，就可以畫出各式各樣嘅效果。咁咧喺呢度就可以畫到一啲衫嘅摺痕出嚟。通常用嘅時候，我就會將個 brush size 校到最大，然後 intensity 咧都會推高佢嘅。同 Photoshop 一樣啦，其實你用好靚嘅 brush set 咧，你就會畫到好靚嘅嘢出嚟噶啦，即係咁衰噶啦。咁啊 ，NomaScope 都一樣啦，一畫咧，基本上嗰啲摺痕啊、嗰啲衫啊，嗰效果就出晒嚟噶啦。嗱，已經好細心地咧去 back up 咗呢一啲嘅 brush set 俾大家，咁大家可以喺呢條影片嘅底下咧去下載翻噶啦。好啦，呢度咧我哋開始畫嗰個面具。咁咧呢度我會先將個面具就整光佢啦，咁方便大家去睇嘅。嗱，面具上面咧就好多好細嘅窿啦。呢度咧我就會用 STEM 嘅工具配合 Alpha 咧去做呢啲一個個窿嘅效果。呢個一個個窿嘅圖片咧，大家可以上 Google 都會 search 到噶啦。喺呢度咧遇到少少問題啦，你見到我畫出嚟咧個效果就起晒格咁嘅。咁原來咧因為我個面具嘅解像度咧就唔夠高。咁你見到我撳咗 Subdivide 之後咧，而家嗰啲紋理就好靚啦。好啦，呢度咧就要將個面具咧去斬成3份啦，咁佢咧就好似一個 T 字形咁樣嘅分佈啦。依家咧就會用右手面嘅 Split Tool， 再配合左手面嘅 Rectangle Tool 咧，去將個面具嘅上下部分分開嘅。咁呢度見到啦，每跨住一樣嘢咧，就可以將嗰個選取嘅部分斬成一件物件噶啦。咁中間呢個位咧就係光滑嘅，咁我就好懶啦，我就咁前後調轉佢就算啦。咁之後咧，我哋就畫面具上面嘅圖案啦。咁呢度咧，我就突然間覺得圓形唔係好靚啦，咁就想畫三角形啦。其實你嘅，係我而家坐低剪片嘅時候先發現我一直都畫錯咗三角形。唉，唔緊要啦，我哋由一等兵嘅圓形咧升級去二等兵嘅三角形啦。講翻呢度啦，其實我就用 Illustrator 去畫咗三角形，然之後咧就將張圖放翻佢去 NomaScope 嗰邊。呢度我哋會用右手面嘅 Paint 工具，然後左手面就用白色嘅質地，然後就喺上面加翻頭先嗰張三角形嘅 Alpha。呢度印個圖案落去呢，似乎就係根據你個筆嘅畫嘅方向去印嘅，咁所以都好隨機嘅。嗱，咁我唔知呢個無唯一嘅方法啦。如果你知道有其他更好嘅方法呢，你喺下面留言話我知啊。咁咧打燈嗰度咧就好簡單嘅啫，咁就兩盞燈，咁第一盞燈咧就喺2點鐘方向啦，咁就有一個 key light，然後咧就喺大約7點鐘方向咧就會有個 side light 咧去 highlight 翻個人個側邊個輪廓。裝條拉鏈咧都係用翻右手面嘅 Paint Tool 啦。
咁呢個質地嗰度呢，我就校咗一隻瓦面嘅黑色嘅，咁令佢睇起上嚟呢更加明顯。依家呢，我就會做個拉鏈位出嚟，咁啊呢度呢，我就做個好扁嘅立方體，然後就裁咗佢側邊嘅位置，再將中間雕空佢，然後就加個金屬嘅物料。呢個 trim 嘅技巧呢，其實就好適合做一啲硬嘢嘅，咁啊英文就叫做 hard surface modeling 啦。好似呢度呢，做一啲金屬件啊，啲起角嘅位置比較多嘅物件呢，就好多時會用到呢個技巧啦。跟住嚟呢，要介紹一個都幾強大嘅功能，咁呢就叫做 tube 嘅工具，咁呢就可以呢，隨手畫一條線就變成一條管，而且畫完之後仲可以去編輯㗎。咁呢個皮帶嗰度我就想做一啲尼龍嘅質地啦，咁同樣都係用 Alpha 去做嘅。上面呢就可以呢個位度校翻嗰個背景嘅顏色啦，咁我就揀咗個天空嘅顏色嘅，咁啊之後呢，我會再放啲雲喺後面嘅，跟住嚟呢，就會做佢胸口上面嗰個袋仔。依家就想喺個鉗位嗰度加翻啲細節位，咁啊撳 Subdivide 咧就可以增加個圖形個解像度，有足夠嘅解像度去雕塑咧，先唔會爛格㗎。依家咧就會做胸口嗰粒鈕啦，咁啊做一個圓柱體，咁啊撳扁佢，然後喺上面再打4個窿，再用 tube 嘅工具去加翻啲線嘅細節位。講一講個相機嘅角度啦，你可以喐嗰個 FOV 咧去調節嗰個壓縮感噶。咁呢度好快脆咁雕翻隻手出嚟啦，咁啊佢戴咗手套嘅，咁啊啲手指會粗啲啦，咁啊主要都係用 Flatten 嘅工具去削個形狀出嚟，然之後再用 Crease 同埋 Move 嘅工具咧去做隻手出嚟噶。
好啦，咁差唔多可以上碟噶啦。咁我覺得件衫呢就好似太過令面啦。咁呢度我將個 roughness 推高，就做翻個眼面嘅。咁樣喐啲燈光同埋角度之後呢，就可以攞到呢一個畫面啦。其實仲可以玩下啲 pose effect 嘅。咁我就開咗 ambient occlusion 啦、tube mapping 啦，同埋加咗啲 grain 嘅。然後呢，我就可以匯出張相啦。咁就轉過去 Procreate 嗰度，去加翻啲雲喺後面。然後呢，我再推高咗個面罩嗰個對比度同埋 sharpness 嘅。咁呢張 Squid Game 嘅二等兵 Hero Photo 就完成啦。好啦，我哋今日教學就嚟到呢度咯。咁啊，大家如果覺得我今日呢條影片係幫到你呢，請我幫我做3樣嘢啦。咁啊，第一樣嘢呢就係呢個今日呢條影片，第二樣嘢就係 subscribe 個 channel， 第三樣嘢呢就係記住打開個鐘仔啊。好，咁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啦。我係 Neo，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